Hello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嗌交嘅藝術，或者點樣可以令衝突變得有建設性啊。咁其實當兩個人咧，如果處理衝突嘅時候，都可以建立喺互相尊重呢個基礎上面，同埋遵守一啲基本規則嘅話咧，咁其實呢場交唔單止唔會傷感情，仲可以助長雙方嘅溝通同關係嘅添。咁如果想知道點樣做咧，就要留意以下呢5點同埋呢5個規則啦。第一點咧，我哋要注意我哋説話嘅聲量啦。我想問下大家啦，對上一次有人好大聲同你哋講嘢嘅時候，或者喝你嘅時候，係發生緊咩事呢？咁你嗰陣時嘅感受又係點嘅呢？咁而家調翻轉喎，諗下你對上一次好大聲同人講嘢嘅時候，又係咩情況呢？咁你認為對方亦都有冇同你身同感受呢？其實有冇發覺咧，我哋説話嘅聲量都係我哋怒氣啦，或者負面情緒其中一個指標嚟嘅。咁當我哋嘅聲量咧慢慢變得大聲嘅時候，其實好多時我哋情緒已經變得好激動同埋好憤怒，而我哋嘅行為反應咧亦都會變得好衝動啦、唔理智，會令到我哋咧做一啲會後悔或者傷人嘅事。咁同時咧，對方嘅情緒亦都會變得緊張同埋不安啦。咁相應佢哋嘅自我保護啦，或者攻擊性咧，亦都會提高嘅。咁繼續咁樣落去咧，就算幾大聲都好，雙方咧都唔會聽到對方真正嘅諗法同埋感受。咁問題同埋衝突咧，其實會變得更加嚴重嘅。所以咧，我哋首先要將自己嘅音量收細啦，掌握翻自己嘅情緒同埋思想，咁樣先至可以好好溝通嘅。同埋，我想俾個提示大家。我哋如果首先將自己嘅聲量收細啦，我哋嘅語氣其實都會變得柔和，自然咧對方佢嘅聲量亦都會收細啦。咁嗰陣時我哋先至係可以好好溝通嘅。咁大家不妨試下呢個技巧啊。咁第二點咧就我哋絕對唔可以用暴力啦。咁暴力就包括身體上咧同埋言語上嘅暴力。咁身體嘅暴力咧就包括打人啦、踢人啦，或者掟嘢啦，或者對對方嘅身體造成任何嘅傷害。咁而言語上嘅暴力咧，就包括用粗言穢語啦，用污名啦，或者一啲侮辱性嘅名去鬧對方啦，或者講啲好難聽嘅説話去侮辱或者奚落對方嘅。咁我哋喺爭辯嘅時候，就算我哋嘅情緒有幾激動啦，或者幾嬲都好，我哋都唔可以用暴力去發泄我哋負面嘅情緒嘅。咁用暴力咧，係絕對唔可以幫我哋解決我哋嘅衝突啦同問題嘅。咁第三點咧，我哋試下可以用 I statement。咁 I statement 咧係一種自我陳述嚟嘅。咁意思就係我哋用第一身啦、我啦去表達自己對對方行為嘅一啲感受。咁我舉個例啦，好常發生嘅。咁有對情侶佢哋約咗睇戲咯。咁但係男朋友遲晒大到啦，開咗場好耐咁先到。咁女朋友一見到男朋友就即刻鬧啦，就話你又遲到啦，咁套戲唔使睇啦，或者話佢你個人咁自私㗎，你都冇理過我感受，即係之類嘅批評或者指責啦。咁人一聽到呢類對自己嘅批評或者指責咧，好多時都會覺得係被攻擊啦，同埋好厭煩，自然咧就會將個焦點放咗喺幫自己揾理由去解釋或者辯護啦，咁甚至唔理對方添。咁同一個例子啦，如果我哋用 I statement 自我陳述嘅方式去表達呢，咁我哋可以試下講喎。你遲到，我好失望啊，因為我好想同你睇呢套戲。咁如果我哋咁樣講嘅時候呢，對方就可以好清楚聽到我哋嘅感受啦，同埋佢嘅行為對我哋嘅影響。咁而呢個呢，就係我哋溝通真正嘅目的。咁我好明白啦，用自我陳述呢個方式去表達呢，未必係大家好常用嘅一個溝通模式嚟嘅。因為好多時我哋都將個焦點放咗喺去認定對方嘅錯啦，或者不足。咁所以我哋要學習呢個新嘅自我表達嘅方式啦，多啲練習。咁呢個呢，先至會變得係我哋日常慣用嘅溝通模式嚟嘅。第四點咧，就係我哋唔好喺其他人面前嗌交啦。咁除非係雙方同意，大家揾一個都覺得係認同啦，或者相信嘅人去協助。咁呢個係基本尊重嚟。咁我哋要記得啦，處理衝突嘅最終目的咧，都係希望去解決雙方嘅問題或者矛盾啦，而唔係咧係令到對方難堪或者難受。所以我哋唔需要咧喺第三者面前去數對方嘅不是啦，或者落佢面。
同好緊要啦，我哋千祈唔好喺小朋友面前嗌交啦，或者數對方嘅不是。咁樣做咧，唔單止唔會對原本嘅問題造成任何嘅幫助啦，反而會對小朋友嘅心理健康咧造成莫大同深遠嘅影響。所以呢一點咧，我哋要好注意。咁最後一點啦，我哋就千祈唔好執着喺證明自己係啱啦，從而去攻擊或者說服對方係錯嘅。咁其實睇返啦，衝突啊、爭執其實都係好平常，只不過係兩個人佢哋對一件事有唔同嘅睇法啦，或者有唔同嘅意見。咁日常生活啊、感情事好多時都冇話即係邊個係絕對一方係啱，或者絕對係錯㗎。咁但係好多時我做婚姻啊、家庭輔導嘅時候，我都發覺咧，我哋喺爭執嘅時候，我哋都將個 focus 落錯位嚇，成日都將個焦點咧係想證明自己係啱啦，從而冇去嘗試去聆聽對方或者理解對方嘅。咁其實咁樣嘅爭辯落去咧，都唔會幫大家達成任何嘅共識啦，或者妥協。咁可能有一方到最後佢真係拗贏咗啦，咁但係呢個贏對呢段感情嚟講又有咩意思呢？所以我哋應該咧將個焦點放喺嘗試去聆聽、理解對方啦，希望可以同對方達成一個妥協同埋一個雙贏嘅方案，咁樣先至唔會令到有一方覺得佢係輸家啦，或者受到攻擊，或者係被唔理解嘅，或者受到傷害。咁樣咧，兩個人嘅感情先至可以喺衝突之中成長㗎。咁頭先同大家分享咗呢5個嗌交嘅規則啦，咁我都好明白，當我哋情緒好高漲或者好嬲嘅時候咧，其實好難去記得或者去運用翻呢5個規則啦。咁所以喺下一次 sharing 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啲技巧去處理我哋嘅怒氣或者我哋嘅負面情緒，以至令到我哋可以掌握翻我哋嘅思想啦同埋行為，可以做到好好溝通，而唔會為嗌交而嗌交嘅。